而家為大家講解中三新社科有關盈餘嘅題目。咁呢個題目呢，就俾咗一個供需表我哋啦。咁你就見到呢，佢有價格啦，有需求量啦，同埋有供應量嘅。咁 A part 就問啦，當個手提電筒嘅價格係40蚊嘅時候，市場出現咩情況？咁我哋可以咧先揾一個均衡點先嘅。均衡點咧喺呢個表上面咧應該就係30蚊啦。咁因為咧喺呢一個價錢之下咧，嗰個需求量係等於供應量嘅。而家我哋見到啦，當喺40蚊呢一個情況咧係大過均衡點喎，咁所以市場出現嗰個情況咧就係盈餘啦。好啦，咁跟住 boy， 我哋要解釋點解手提電筒嘅市場咧會出現以上嘅情況。咁我頭先其實都講咗啦，咁就係因為咧嗰個嘅價格啦，而家咧係大於嗰個嘅均衡價格嘅，即係而家咧係40蚊，咁就係大過30蚊，咁就會出現呢一個情況啦。好啦 ，C 啦，佢就問我手提電筒嘅價格係40蚊嘅時候咧，交易量係幾多？咁你見到啦，個需求量係3，供應量咧就係7，我哋就攞細嗰個數字嘅，咁所以個交易量咧就係3把。咁大家留意下，要寫明數啊，唔寫明數就會扣分嘅。好啦，咁當手提電筒嘅價格係40蚊嘅時候，計算短缺數量或者盈餘嘅數量啦。咁呢一個情況應該係盈餘嚟嘅。咁我哋個計算方法都非常簡單嘅啫，就係將大減細，大減細。所以咧應該就係7減3，7把減3把，答案就係4把。記住一定要加翻明數啊！好啦 ，E part 啦就係6分喎。我哋就要根據而家個手提電筒嘅價格係40蚊咧，就用個供需圖去表示佢嘅狀況。嗱，大家留意題目啊，唔係淨係畫出嚟就得嘅喎，要清晰標示啲乜嘢啊？需求量、供應量同埋交易量嘅。咁我哋首先畫咗個軸先啦。我哋睇下上面啦，個軸咧，如果價格就係10蚊10蚊咁樣去嘅，咁所以建議每一格就10蚊啦。而個數量啦，咁佢應該就係1、3、5、7、9咁樣啦。咁所以最理想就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咁樣數落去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畫咯，打直條線，畫翻個箭嘴。咁呢個係 P 價格嚟嘅，咁畫翻個淺符號。好啦，咁呢個咧應該就係10蚊、20、30、40、50、60。好啦，到打橫喎。嗱，大家畫圖嘅時候記得要用間尺啊。咁而家出咗少少唔介意啦。好，咁我哋呢一個咧就係0。咁我哋又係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。嗱，記住畫啱啊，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嘅。咁呢度就寫翻係數量啦。咁而家咧應該就1把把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要標記翻啲點咯喎。咁咧你見到個需求量咧9、7、5、3、1咁樣去嘅，對應嘅就係10蚊、20蚊咁樣。咁所以啦，我哋畫出嚟嘅時候咧，個圖咧應該係咁嘅。50蚊就係買1把，40蚊買3把，30蚊買5把，20蚊買7把，10蚊咧就買9把。將呢啲點咧用間尺啦，當然就係啦，一定要 touch 晒所有點啊！好啦，將所有點都穿過晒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會得出一條需求曲線嘅。好啦，跟住咯，供應啦，又係啦，10蚊買1把啫，20蚊買3把，咁呢度係啦，畫翻，咁啊對應咧就咁樣，係啦，用間尺穿晒啲點啊，咁就 S。咁大家作答嘅時候留意啊，一定要有寫 D 同 S。如果冇寫咧，就成幅圖唔改就會0分㗎啦。咁就唔好以為咁樣就做完喎，因為咁樣只係攞1分嘅啫，仲未答到題目啊。題目就話喺40蚊嘅時間係出現啲咩情況咧？咁我哋要清晰標示咧，
應該就係要40蚊嗰度畫過去，又係啦，用虛線標記啲點啊！我哋咧要清晰標記嗰個盈餘嘅狀態。咁我哋標記盈餘或者短缺咧，一定要括住對應個點嘅。咁呢一個範圍咧就係盈餘啦。好啦，然後再篤翻落去個數量嗰度，建議大家圈低佢啦。係啦，又係睇翻個表啦。個表咧話俾我哋知3咧係需求量嚟嘅喎。咁所以呢一度咧就係需求量。大家留意啊，作答題目嘅時候咧係唔可以就咁寫1、2、3㗎嚇，即係唔可以就咁寫羅馬數字符號，一定要寫低個中文字係啦。咁而呢一個位置咧就應該就係對應嘅供應量。好啦，咁都係未答完嘅喎，因為仲有個交易量喎，交易量就係細嗰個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寫咧需求量而家就係等於個交易量啦。好。咁樣就完成晒成條嘅題目，而幅圖就會6分。6分會點樣俾啊？我哋會俾1分。嗱，當然你一定要畫到 D 同 S 先啦。1分就係能夠清晰畫到而家嘅情況喺40分，喺40蚊嗰個位置。然後啦，盈餘個距離啦，標記得好清楚。需求量、交易量同埋供應量相應嘅位置。最後1分呢，就係俾成幅圖嘅標記，例如呢啲 P 啊、Q 啊、0啊，啲坐標啊，全部畫啱晒，啲線又畫啱晒咧，就最尾俾最後1分嘅。好，大家加油！